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西貢亞龍呢個頻道。今日介紹個南山村啦，成棟嘅單位啦。咁啊，大約600尺一層啦，900萬啫。望到海景啊，前面東南望東南。呢個住喺外國嘅。咁啊，其實之前都放過租，後尾就冇租到。好似我租過一個，係啦。咁啊，留翻地下2樓自己住嘅。咁而家就話我決定，不如放咗佢啦咁。但係見到海景嘅，咁一陣帶大家行出去。自己獨立一個門口出入啦，佢隔離左右都其實係咁嘅，咁你可以攬過去行過去隔離都得嘅，係啦，試下行過去行出去俾你睇睇，就咁樣行出去 ，OK。其實佢自己獨立咗門口嘅，係啦，即係可以。咁前面個頭嗰2伙冇計啦，一定要行翻經過人哋嗰度啦。咁尾嗰個咧可以唔使經嘅，係經過人哋嗰度就有份，係啦。嗱呢個咧望到啦，東南㗎，係啦，望到海景嘅，都有興趣嘅朋友就揾我啦。多謝收我呢個頻道。